我琴晚嘔咗2次。咁啊，琴日我食嗰啲咩咧？嗰個粉啦，同埋嗰個烤羊肉啦，仲有係水果啦。咁我估係水果嘅，好有趣喎！特斯拉喺呢度充電好平嘅喎，啊，120公里就東郊椰林文昌咯，瓊海有潭門海鮮，萬寧嘅衝浪啱，疍家魚排。呢度已經係去到，再去就三亞啦。咁我哋計劃咧，一係咧就文昌，一係就陵水。嗰邊就嗰邊唔去㗎啦，嗰邊唔去㗎啦。出到而家仲要落大雨，又落火。唉，海南島自駕遊，駕咗第一日就想走嘅真係啊！朝頭早9點半我哋瞓醒，哇！外邊咧好似雲裏霧裏咁喎，好似去咗湖南咁喎。同埋咧好潮濕啊！而家已經算好啦，冇落雨。我哋退埋房，好差啲天氣，濕立立。嗰條褲同件衫放喺間房度，再第日朝早着翻都係濕嘅浮溫。張床啲被啊係濕嘅，覺得好大霧。你睇而家又落雨。密雨到咩咁？依家我哋去騎樓嗰度行就算啦。就離開海口啦。天氣太差真係，擇啱好日子。即係你除咗喺部車度都冇咩做，睇下去三亞落唔落到去？啲天落邊應該天氣好啲。呢度仲有一個景點嘅，都唔落去睇啦。喺部車度睇算啦。哇，擔晒遮咁，仲要帶唔夠衫，你啫，你帶唔夠衫。哇，喺度導航。係啊。又唔好帶我哋啲冷巷喎，大佬。越開越炸機度。不過都仲行到，就係嗰個門口嘅停車場本來好啲，但係就唔落雨就好噶啦。係咯，你又落雨，又係呢啲冷巷啊，村路啊，老城區啊，哇係，舊到啊，危房咁啊！大佬佢仲比個江門仲誇張，仲舊啊！真係騎樓老街。哇！呢棵木棉啦，100年都未止啊！依個樹頭睇佢。我發覺有騎樓嘅地方，一般都會有華僑。騎樓又會喺邊啲度咧？福建一路開始。一路落到嚟廣東、廣西都有部分，跟住海南沿海嘅地方都有。哇！呢啲路真係好窄，開歐拉力啊，綽綽有餘。喂，點開呢？點知啊？佢叫我哋行呢度喎，點行啊？有部車喺度。哇！真係咁嘅路，我覺得導航真係呢條唔係馬路啊，但係佢一路叫我哋開車入嚟。海南島啊，海口啊，騎樓老街附近啊。呢啲要慢啲開，真係要慢啲開。佢哋都唔睇嘅，有時都。食嘢嗰度，嗰個位點過咧？佢中間又有笪地咁嘅喎，導航係咪教錯咗我哋條路啊？市場啊，開到入去？唔知啊，個導航係咁教嘅。即係如果唔係話因為落雨啊，其實就停喺外邊。係啦，嗰度又有得充電。好在都好多車開入嚟。
机的2月15日推荐。真係今次出行真係一波三折。通常咧嗰啲有故事嘅事情咧，我係拍出嚟俾大家睇咧，其實唔係好大鑊嘅啫，因為我仲拎到部機出嚟影。通常嗰啲有故事嘅事情咧，我係影唔到俾大家，要用口述嘅咧，其實就幾嚴重㗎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就係我哋出發嘅時候喺路上，就我已經肚餓要去服務區啦，呢個都算嘅。咁咧上島咁啊，上島琴日都同大家講過啦嚇，一切如常，我哋準時去到過到嚟，遲咗都預咗㗎啦，卸貨慢啊嘛，慢都諗唔到咧，嚟到之後咧，食完第一餐老爸茶之後咧，好精彩啊！跟住上到酒店咁啊休息啦，跟住就落雨喎。哇！好鬼大雨，琴晚大家見到㗎啦，上一集啊，落完雨咁啊去嗰度食嘢啦，食完嘢之後咧，最精彩嘅古仔就嚟啦。我琴晚嘔咗2次，咁啊，琴日我食嗰啲咩咧？嗰個粉啦，同埋嗰個烤羊肉啦，仲有係水果啦，咁我估係水果嘅嚇。真係一言難盡啊！呢個都算啦。咁我食咗藥其實就冇事嘅。依家雖然係唔係冇以往咁醒目，但係其實冇乜事嘅啦已經。最麻煩就係落雨，落到其實而家就算我話走啦，我翻去廣州啦，翻去大陸啦，係唔得嘅，因為已經停咗航啦。好煩啊！今次煩到啊！哇！即係如果你哋嚟啊，真係唔好話開車啊！千祈唔好諗開車，嗰啲古仔。其實我哋上次已經諗過度過㗎啦，6個鐘頭。跟住6個鐘都算啦呢啲。哇！喺海口呢度揸車咧，嗰啲電動自行車咧，條路係佢唔係你4個轆㗎。買都冇咩所謂。我好頭痛啊！哇，慢啲咯，開慢啲咯。落嚟咧，我哋又嚟飲茶啦。呢啲飲茶咧就同我哋廣州叫法唔同嘅，但係其實都係同一個原理，叫老爸茶。但係咧就自助餐具咯，係啊，就叫咗嘢飲啊我哋。唉，仲有啊，我萬都諗唔到咧，海南島仲凍過廣州。我攞少咗衫嚟，呢件衫大家係咪未見過我着過啊？老婆嘅。趁佢行開咗，我同大家講件事情咧。琴日嗰個酒店啊，真係嗰張被咧有味嘅。咁咧，老婆開咗個窗，開窗都啱嘅，我覺得冇問題嘅。嗰啲濕氣吹晒入嚟。咁啊，沖涼房咧又係一言難盡，即係佢係要咁樣揸住淋嘅咯。哎呀，真係佢都冇沖涼。講下啲食物先啦，鳳爪、蝦餃咁咯。啲茶咧就係沖檸檬茶咁樣上嚟嘅。咁今日就唔飲凍啦，今日飲翻熱㗎啦嚇。我哋嘅計劃係咁嘅，因為架車咧我要充電，咁充電咧我就已經揾到邊度充電㗎啦，快脆搞掂佢。我哋離開呢度，可能去文昌，可能去陵水嘅機會大好多嘅。三亞嘅機會就唔係好大，因為都仲幾遠下。至於呢個茶樓咧就唔似我哋琴日嗰啲咯，琴日嗰啲咧就更似下午茶嘅，呢啲啊更似我哋廣州嗰啲茶樓。另外咧佢哋蒸籠好高，你睇下幾高。晏晝我哋停低部車已經見到個天落雨，出行就落雨已經深感不妙。咁啊夜晚都要出去食飯㗎。夜晚我哋係行路去嘅，佢開遮嗰種咯。唉，至於買藥嗰度咧就方便嘅，反而啊，一陣就送到啦。藿香正氣口服液啊，咧就買藥嘅記錄啦，好方便㗎咋又。咁你寫清楚你自己送到去邊咁就得㗎啦。半個鐘頭內就送得到㗎咯。美團嗰個 app 啊，同埋咧真係意料之外，又諗唔到呢度係咁凍㗎。其實應該係攞嗰個煲熱水個煲上樓，一路飲住凍水，唉。老婆喺度呻緊，水都未曾斟，就要食啦，自己斟水。琴日嗰個老細見到我哋拍嘢，佢話特別熱情嘅，
係啊，嗰度少人啲，琴日嗰度少人啲，呢度太墟冚喎。呢度2、3層啦。點都好啦，食個蝦餃啦。我呢度有個應該係蒸籠嗰啲一部分嚟嘅啫。粒蝦好大，跟住個皮都夠薄，攞起身都有汁。咁啊，我飲呢個啦，係嘛？呢個係辣燉紅茶。咁咧飲完咧，你自己就可以加熱水嘅。2杯都係茶。其實都一樣㗎嗬，冇問題。對呢啲嘢好不滿意啊，但係幾次啊對佢哋啲食物都幾滿意。係啊。但係你要揀啊。要揀啊，揀。呢樣嘢要揀嘅，你係。揀東北菜啊，唔得啦。係啊，就變成東北菜啊，四川菜啊。我估係琴晚個水果，因為佢切開咗嘅。至於個麵應該唔關事，因為你煮到熟晒嘅，係咪？咁啊，再往前推嗰啲都冇關係，因為嗰啲該唔掂嘅都唔掂啦，話好鬼熱。呢個唔係飲管嚟嘅，呢個羹嚟嘅。下邊一樣係有啲沙葛。到啊！如果你尋日嗰間地道，尋日嗰度地道，呢度遊客感覺多啲。遊客區啊。另外咧，就雖然佢呢個可能性係0啊，接近，大家最好唔好揸車嚟。先頭我哋喺路上揾到個充電樁有停車位，可惜落雨。如果唔係咧，應該停喺嗰度擔車行過嚟就好。唉，落雨真係好鬼麻煩，真係萬萬都諗唔到㗎。飲啖茶先。落嚟啊，睇下人哋係點樣食點心啊！咁啊，呢度係中午不打烊嘅，要有雲吞麵咁嘅，有啲鳳爪啦，呢啲涼拌嘅，涼拌我唔夠膽啦，以依家嘅狀態。呢邊咧就主要嘅一啲點心啊，紅米蝦，我唔知係咩嚟㗎嚇，20蚊一份。啲雞腳啦、炸雞翼啊，全部都係炸嘅喎，呢啲。咁樣開放式喺度攞嘅，少少似上次去到珠海嗰度咁咯。上咧呢度嘅食物供應就會有更多啊！後邊仲有芒果腸粉啦、葡撻啦，又或者呢啲生煎包啦。面係做緊雲吞麵啊、砂鍋粥嘅，叉燒飯、雞髀飯都有，22、23。咁佢物價唔算話勁平嗰種啊，但係選擇夠多。有嗰個好受歡迎喎，炸蝦，又或者呢個應該係鴨腳扎嚟嘅。哦，熱鬧，可惜無福消受啦，我食唔到。而家就好似翻到廣州嗰啲茶樓，叔叔阿姨咁樣咯。不過咧有個問題就係嚟過幾個餐廳，佢哋呢度都係啲燈係會比較暗啲嘅，正方華美食府啊，睇見洗碗工工資3400，服務員3500，提成啊去到4200。咁啊呢個就係當地人嘅普遍人一般人嘅工資啦。物價方面係咁嘅，其實都大同小異啦。呢度有得生產嗰啲咪唔貴咯，冇得生產嗰啲咪貴咯，正常嘅咧。雞蛋17.9蚊。我哋想去嗰個騎樓街行下。啱先查咗資料，原來咧就係先頭揸車經過嗰堆爛屋，咁啊冇必要啦嚇。嗰堆爛屋咧仲爛過江門嗰啲嘅，老婆話是齋。我認為咧仲爛過嗰個叫做東莞石龍嗰啲啊，哇爛溶溶嘅，冇遊客。係啊，周圍逛下啦嚇，趁啲雨唔係好大。啲魚咧係我最討厭嘅，即係佢又唔係叭聲落到好大啊，鞋都濕晒，佢係逐粒飄落嚟咁樣嘅，呢啲咧好襟落㗎。就決定都行下個市場啦嚇，行完市場再作後邊打算啦，或者文昌陵水又好似遠咗啲。唔好意思，今日狀態不佳啊，即係講到嘢已經好好啦，手軟腳軟嗰種。先頭我淨係食咗1粒蝦餃，最尾埋單48蚊。睇下有咩當地特產買，我哋應該唔會買嘅啦。不過咁喎，我哋睇唔見有明碼實價嘅嚇，有公平稱嘅。
唔見到有明碼實價同埋地下都幾濕滑。係啊，冇咁正規嘅，冇明碼實價嘅，一檔冇啊，全部都冇㗎啦，係嘛？冇理由得一檔嘅明碼實價，人哋做死嘅。睇下海鮮，終於有一個啦，蓮藕15蚊一斤。哇！牛、豬肉啦，海鮮啦，海鮮喎，哇！基本上就係咁啊，走啦，不如。走啦，係啊，走啦，決定走啦嚇，咁啊去充個電先。大家睇見面前呢個畫面啊，除非你對海口係好有情懷，即係你年輕時候喺度生活過，甚至乎可能你有親戚，因為我都知道我頻道有好多嚟自馬來西亞觀眾啊，諸如此類嘅，佢哋係好有可能有祠堂啊，即係上幾輩係喺呢度唔出奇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其實都好努力想唔好講咁負面嘅事情嘅，但係真係各方面都再加埋個天氣呢個原因，咁啊真係對呢度好感不太好。不過講真啊嚇，食嘢唔舒服咧係我自己嘅問題嘅，啲嘢食係幾好嘅，嗰個蝦餃幾大粒啊，幾好食啊，但係真係冇胃口嚇。攞車啦，落雨唔好啊。落雨呢個唔係問題啊，仲有嗱你又冇船。係啊，呢個心入邊好鬼慌。咁咪等佢有船先咯，冇所謂㗎，係咪？攞車啦！唉，離開呢度好鬼亂。哇！你喺亂島。哇！亂停又。係啊。哇！真係啊。呢啲應該設為行人專用道，唔俾車入。但係你又唔得人哋運貨㗎嘛，係嘛？運貨嗰啲點辦啊？好正常。算係離開。又違停，真係，其實海口旅遊都係麻麻地，我覺得。暫時。係啊。至少俾我嘅感覺。即係嗰啲茶樓係好特別嘅。除咗茶樓咯，但係你話其他揾嘅食嘅都唔係好多。唉，即係都係嗰種海南自駕遊都係。淨係你裝船嗰5個鐘，你就已經唔想行。嗱，對面有一間茶樓，茶樓真係都幾多下。但係如果你話唔食茶樓，咁你食呢啲咩重慶小麵咩？外省菜咩？呢邊應該係啲生活區咁樣。哇！嗰啲交通真係啊！你睇下，你話廣州又多人哋多啫嘛，廣州。但係真係個個都仲係大部分啦，仲係尚算守規矩，因為佢知道其實好多人都覺得即係驚第日都冇得開啊咁樣。其實好多人自己都會守規矩嘅，呢度唔係啊，呢度真係。湛江咧就道路設計得好，佢都多，闊好多。闊過呢度好多。呢度啊，哇，硬喺你前邊包頭。係啊。好似我啱啱一講完就嚟啦。你話突然間咁樣，佢係唔會攞隻眼望你右邊㗎。係啊，鬼探頭啊！呢啲叫。開到5。你起碼睄下後邊有冇車啊？好似大家咁啊！其實你睇天橋嗰知啊，天橋從來都冇人行㗎。我哋都唔行。係啊。講明咧，佢哋前邊都有啲嘢。係啊，即係天橋都冇人行嘅，咁個個都梗係懶得行啦，梗係行咁咪㗎咯。照係咁爭路咯。咁係咁㗎咯。所以都係一定要開得慢，喺唔熟悉嘅區域。哎呀，紅燈都夾硬咁過啊！真係，你望下啦，大佬。佢係唔望㗎，佢話望咗照衝，同埋唔望係兩個古仔嚟㗎。望都唔望啊！你指住啲車就㗎咋，真係。人哋話海南係3線城市1線消費。樓價仲驚人，其實消費高同個樓價係有好大關係，你覺得係咪？唔係，佢因為係一個島，即係嗰個運輸艱難啊！嗱，你睇下，只能夠喺徐聞嗰度過嚟啲嘢，即係你運袋米，你都要喺徐聞過嚟啊嘛。即係快遞費佢都貴啲嘅，海南島係。唔包郵嘅地區嚟。同嗰啲咩西藏嗰啲咁嘅價。
平少少比西藏嗰邊。請走係啊右側車道。哇！嗰啲電雞真係啊！哇！佢真係夾硬飆出嚟，哇唔好。前方紅綠燈睇住嗰個手機咁樣衝出嚟。係啊！佢即係覺得我駛個半個車頭出嚟，你啲汽車會讓我。唉呀！即係真係可能習慣嚟嘅啫，啲係。梗係習慣。反為廣州仲喺個路口度望啊，望一望先啦梗係啦，喺嗰條線內望噶嘛。呢個天府印象咧，嗰啲天府即係四川嗰邊。海南你如果唔食嗰啲海南嗰啲撈巴茶，又好似真係好似感覺冇咩嘢食。冇乜嘢嗰度嘅湛江。唔係湛江翻嚟有本地嘢食啊，湛江粵菜啊，各種咩鴨啊嗰啲嘢。嗱，你係咪食嗰啲咩沙沙鍋嗰啲？咩18碗啊，麻辣燙全部都係外省菜啊。至於個海鮮啊，睇下有冇機會食啦。不過其實就海鮮啊，全部貴過內陸嘅。係啊，嘅第一係養殖嘅，第二仲要喺大陸運落嚟。呢度嘅野生嘅冇幾多，幾廿年前都已經貴過內陸啦。你睇我哋10幾年嗰時都。仲有啊，怕坑又多咧，同埋開咗咁耐咧，好似感覺大部分都係本地車啊。好少喎。啲遊客去晒邊啊？佢唔停喺海峽。係咯，可能直踩三亞個個都。我諗直踩三亞，我倒不如直接咩嘢啊？坐飛機。開咗成日啦，一部廣東車未見過。唉，真係原來就係我哋咁戇居啊！真係，唉，算啦，即係體驗嚟啊！係啊，你體驗啊！係咁嘅。係啊，即係你會成世都會記得呢一種體驗。長沙就係呢一種，長沙嗰啲咧都係好大霧。不過佢啊應該係比我哋早咗一個月、2個月啊！呢啲梅雨季。下個月或者過多2個星期廣州啊。廣州過多1個月就會差唔多都係呢一種路面嘅。我哋而家去嗰個文昌路上去先要充個電車，先充個電啦。離開咗路城區，感覺上好差啲咁啫。係咯。出匝道後，請快駛入左側3車道。佢啲樓都幾賣得嘅，你咪話。比湛江賣得啊呢邊。湛江都幾多吉樓啊！但係如果俾我揀，我100%揀湛江，唔使睇。係啊，第一廣東人，第二起碼湛江係一個大陸啊！我去邊都方便啊嘛，湛江。你呢度咁樣，你下下出島你都要坐。除非佢係整多條橋嘅啫，嗰個瓊州海峽起條橋啊，差唔多。不過好多人都講過，點解喺嗰度唔起橋嘅？瓊州海峽，即係港珠澳大橋都係咁起啊！啲人話係嗰個颱風啊，唔係咁容易啊。左轉進入玉沙路。杭州絲綢。呢度應該係嗰啲返工嘅地方係嘛？ CBD， 陣間睇下樓價係點樣樣。嗱，呢邊呢啲係新區，啱先啊嗰度就嗰啲又冇價值嘅，你睇到啊，屬於老城區啊。嗰度啊遊客區同埋老城區，騎樓我哋都冇去睇啊。唉，還冇一秒望過過嚟。唉，真係啊！呢度開車真係要小心。你啊，嗱，照係咁啊，幾條車道照係咁行嘅。唔會話跟住部車後邊咁樣嘅。哇！我哋撞到100個未止啊，望都唔望噶，佢哋真係啊，隻眼望下後邊都唔望。會廣州會望下後邊，真係有冇車啊嘛？佢真係睇到你冇車，佢先至佔用條路噶嘛。除非真係冇辦法太細咁啊，冇得講啦。
掉頭就前面嗰個就喺度睇緊燈，掉頭先使睇嘅啫嗰度。跟住公交啊逼佢，想仲要攝我哋啲位，唉煩。呢度大把位，佢係寫嗰邊，我睇到啦，右邊。150米後右轉。呢度啲鋪冇人租。愛奇藝創意中心。前面有個超充裝，不過唔知會唔會俾人霸住。唔會㗎，咁啊係。冇咁易㗎。因為我都睇。重罰㗎嘛。好重啊！如果你係願意俾，得㗎，冇問題。以錢可以解決嘅問題就係咁啦。就冇問題。嗱，係咪呢度咧？但係都係停滿車嘅喎。不過呢個唔係超充裝，呢個快來電啊！嗱，前邊啊。哦，超充裝呢度，超充裝呢度。多到咩咁咧？唉，咁啦，超充快好多。左轉後150米左轉。但係就貴少少嘅會。呢度唔算貴好多喎，廣州貴好多嘅。就係佢呢度。2A 解鎖。即係佢呢度總價格係1.5，電費係8毫半，服務費係6毫半。終於嚟到呢度啦！哦，真係可能我哋同海口無緣。重複翻先頭我喺市場嗰番説話。先唔好講你哋係咪要揸車嚟，呢個機會好微。但係你哋咧諗住過嚟呢邊玩咧，真係大可不必。呢度有咩睇咧？第一就係老爸茶，第二咧就係騎樓我哋都冇去。唉，嗰條路啊，揸車啊，唉，咁啊，你哋可以打車嘅。度咧就充緊電嘅特斯拉超充裝。咁佢咧點解就超充裝好貴喎？其實咧好有趣喎，特斯拉喺呢度充電好平嘅喎。啊，意思就係佢同普通嘅充電樁價格嘅差距唔算好大，甚至某啲時段仲平過啲。咁但係廣州唔係嘅，基本上都係超充樁係貴過普通嗰啲充電樁嘅。哦，呢度有咁多互聯網公司嘅喎，瑞幸都喺度喎，連呢3隻羊都喺度喎，多勁嘅公司喎，蘇寧又喺度啦，小米都喺度嘅喎。哦，咁啊呢度唔係嗰啲好渣嘅地方嚟嘅喎。但係今日冇人咧，大佬今日星期6嚟啊，個個都休息啊，唔使翻工，去市場買餸，咁市場咁鬼多人咯。再加埋落雨咁人都係少啲啊，都有啲餐廳嘅嚇，飲茶嘅。而家等緊充電又嚟講下樓價咯。哇，都唔平。呢度係應該唔平嘅。1萬啦，1萬。嗱，下邊呢啲啊嚇，我見到最平21000，大多數都15000。係啊。9000都有，估你估到好夠啦。嗱，華潤中心2.3。係啊。係咪？咁即係最貴嘅2.3啦。最貴2.3咯。最平嘅幾千嗰啲就不講了。打開一個睇下知啦。300幾萬2萬幾蚊啊。珠海咁咯。CBD，即係佢嘅市中心。即係嗰啲寫字樓啊。城中小區睇下。呢啲就舊屋嚟嘅。舊屋啦，城中啊8000幾，95年嘅咯。嗯。呢啲就唔係95年，係滿5年。哦，滿5年。滿5年啲舊屋嚟嘅。但係都要100。都要成100啊！咁你睇下呢啲啦，11000嘅。呢一種咯，佢11000係呢啲。住宅嚟嘅。住宅。比嗰個咩啊？感覺比嗰咩貴啲仲？珠海。唔係。湛江。貴過珠海，比湛江貴少少。嗯。比湛江貴少少。都係呢啲國貿大廈啦，呢啲128萬3房2廳2衛，就係咁啦。二手嘅呢隻3房2廳。基本上了解過，因為咧嗱，以我極疏淺嘅知識咧，買屋咧要睇幾樣嘢，第一個地段啦，第二個要睇產業，產業都係好緊要嘅。如果嗱，我唔知呢度有幾旺啊嚇，如果佢真係好多人喺度翻工寫字樓嗰啲科技公司白領咁，其實嗰啲屋係可以好賣嘅。咁同埋啲公司你會紮堆㗎，即係譬如話我舉個例子，阿里巴巴咁不如我哋開翻喺騰訊隔離啦，咁我隨口噏㗎咋。另外先頭我哋過嚟嘅路上，即係離開嗰堆繁忙嘅車咧，有1秒鐘覺得似地深圳嗰種感覺，即係老城區嗰邊又唔講啦，嗰度我話似深圳你都唔信啦，嗰度龍津路都未有咁亂啊！
咁咯嚇。嗰啲海口文化產業園佢呢啲係係想整嗰啲嘛？咁嘅科技產業園，係啊整個咩嘢，不過做唔掂。都唔係嘅，未開工嘅人哋。不過唔係喎，講翻轉頭，我哋去楊濤廣場嘅係，一年365日日都咁旺嘅，就唔係淨係靠寫字樓，佢就有街客、文創嗰啲。係啊，嗱嗰度哇好鬼大雨喎，走啦不如。個便利店啦，咁呢度叫復興城嚇，好勁啊個名。不過我覺得啫嚇，喺我哋南方地區咁多雨水，你嗰啲產業園咧，譬如話嗱，我係一個白領，我啱啱傾完間大生意，諗住同部門啲同事去食個麵咁，哇落住雨，咁樣衝過去啊，成日打颱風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局級咪又係要叫外賣咯。咁啊，你啲部門嗰啲拍檔就話：咁孤寒嘅，仲要又叫外賣咁。科技啊！係啊，個個都想做啲綠色嘅錢，即係嗰啲錢係唔使話靠好大工業，但係眾所周知其實並不能夠咁啊嘛。你起橋、汽車，你冇工業嘅城市，個國家點能夠興旺咧？環島遊啊，租車。開車環島遊啦，都嗱，我哋可以睇埋我哋想去嘅地方。係啊120公里就東郊椰林呢文個昌文。昌咯。瓊海有潭門海鮮，萬寧啊衝浪唔啱，疍家魚排，呢度已經係去到。再去就三亞啦。三亞咁咧我哋計劃咧一係咧就文昌，一係就陵水。嗰邊就唔嗰邊唔去㗎啦，嗰邊唔去中部啊㗎啦唔想行。中部更加唔想啦。咁啊睇下，一係就文昌，一係就陵水，我覺得係啊揸汽車再講啦嚇。後生可畏，老婆講緊，哇！先頭嗰個著到嗰件衫薄到咁樣樣啊，喺快踩起身咪，哇！鼻涕都揈晒出嚟啦。諗到都凍啊！上車啦，着唔到咧，喺海南島要嗌凍啊，唔夠衫啊。你自己唔夠。唉，係啊，失策咗。有充電樁呢種咧係慢充嚟，我哋喺深圳見過一次。咁咧，但係有啲即係唔係好守規矩嘅咧，咁啊照停喺度咯。咁啊都冇所謂嘅，慢充就停好耐㗎嘛嚇。嗱呢個就呢個唔充都擺喺度咯。小鵬咁，師奶係唔夠膽咁做㗎嚇。充滿電唔走，斷分鐘計6毫幾紙，好似係定唔知6蚊幾一分鐘。成千銀你都俾得到出嚟嘅。相信呢度咧應該就係佢哋嘅矽谷啦，有小米啦，有愛奇藝啦，抖音都有啦，阿里巴巴又有，仲有嗰邊好多好多。我哋係差唔多充好電，咁啊校準充。呢度唔貴啊，嗱成部車充滿咁滯啦。嚟到嗰陣係得翻20%都唔夠，充入48、60度電咁啊部車。充咗48度啦，即係72蚊啫嘛。72蚊。呢個平過廣州嗰啲好鬼多。嗰啲兩個幾啊？2蚊啊，攬埋都。係啊。呢度見到1蚊都有見過。即係同普通區別唔大咯。但係佢個充電樁會快啲。然後即刻轉右。全程76公里啊！我哋去文昌啊，1個鐘到。文昌啊。天氣係啊，折衷啲同埋啊，因為個感覺而家都好似好翻啲。天氣都好咗啲啦，而家就。佢都係風雨。但係文昌啊有太陽。椰樹嘅工廠。即係嗰個椰汁。係啊，海南椰樹啊，從細飲到大嗰個。建議走右邊第2、第3車線。200米後靠右喺主路行駛，請盡快走右邊兩車線。癲啊啲人開車，哇！左行駛。好癲啊！你咁樣包到嚟，無論係開車唔係真係啊！無論開車同埋電雞都係咁噶，係嗰啲人嘅問題啊！係啊，唔係道路嘅問題。係啊，真係癲到啊！即係讓你一個位好似蝕咗幾億嗰種感覺，驚死蝕底嗰種感覺。佢最主要你嗰啲霧散唔到啊，因為佢係後邊有啲山啊，我覺得係吹唔走啊。
就好似個位置就似長沙咁，長沙嘅南面又有啲山阻住，咁你北方嗰啲氣一吹過嚟，佢又往唔到南方嘅空氣又入唔到去。呢度啊應該係佢哋個 CBD 啦，即係中環啦，係啦，又或者廣州嘅珠江新城。珠江新城啦，返工嘅地方啦。梗係啦，你以為啊？所以我就話點解唔好企喺啲椰子樹底下？啊，一個椰子樹跌落嚟冇仇報啊！真係跌個芒果都頭痛，跌到木棉花你都頭痛㗎。木棉花反而冇咩所謂啊，芒果跌落嚟都揼到你，不過芒果有一隻啦，左邊。係啊，有椰子跌落嚟啊！我呢個區域啊，好新啊。不過你住呢個區域就係行下商場咁啊，又冇咩嘢食。唉，真係海南自駕遊，大部分時間喺部車上面。嗰架車睇啊嘛。係啊，落雨啊，冇辦法。圖書館嚟喎嗰個，海南圖書館。大潤發商場、超市。哇！呢段好舊嘅橋，過海啊！瓊州橋大橋。係啊，瓊州大橋啊！我哋而家就行上一條高速快速路，咁啊開一個車道保持，就有太陽啦而家。都好大霧嘅一樣，冇咁快嘅。終於見到太陽。係啊，今日連嗰個航運都停埋啊！所以如果你話嚟海南島自駕咧，真係唔係好推薦。怪唔得啲廣東人啊！你睇啲廣東車有冇嚟就知啊！頂啲廣東人咁鬼中意玩嘅都冇幾多部廣東車，你就知道唉。如果你話自駕遊啊，不離都係廣東。即係至於你話睇海喎，因為廣東人對海又唔係話好執着喎。廣東都大鬼把海啊！雖然你話啊，可能冇三亞嗰啲，但係其實你去到珠海有啲出去嗰啲離島，即係如果你話揀海南島同馬來西亞咁啊，真係冇得揀。馬來西亞嗰種感覺就係一落嘅機場咧，就係度假 feel， 無論嗰個氣候啊咩嘢咯。哇！嚟到呢邊都好似冇乜感覺，仲凍過廣州咁樣。天熱啊！不如去馬來西亞。唔係天熱啦，唉！我寧願去沙扒灣好鬼過，真係去閘坡沙扒灣好鬼過，仲反為有啲感覺。而且呢邊咧食嗰啲嘢全部都係啲外省菜，唔中意。呢個無論咩車佢都會好急㗎，啲人開車呢邊。出到而度仲要落大雨，又落過。唉，海南島自駕遊，駕咗第一日就想走啦，真係啊！你睇嗱，啲人開車又癲。你去到咁前面嗰間龍光喺度排咗好耐咧。呢度係離開嗰個海口市㗎啦，應該係叫即係離開城區啊。呢段係屬於快速路。唔係，呢度82啦，屬於高速㗎啦，呢一段。先流啊，啱開始可能80。係啊，啱先嗰度80，而家係可以開82啊。海南島嗰啲公路好似都係雙向兩車道啫喎，嗱呢啲咁樣。係咯，唔使錢啊嘛。係啊。咁咪整咁靚做咩啫？唔係，又或者有啲靚啲咧，我哋唔知咧，唉。行下先做。行下先啦，唉。不過你話呢種自駕遊啊，
我知佢哋嗰啲人自駕遊咧，就去到邊度就睇個海，去到邊度又睇個海。妖，睇咁多海做乜鬼啫？唉，咧海口嗰度啊，凍鬼冰冰都有人喺度玩嗰啲咁嘅出海啊，游水啊，嗰啲水又邋遢。水上帆係啊，水上嗰啲啊，嗰啲，唉，真係唔係，因為咧喺呢度嗰啲咧，海南島咧好多內陸人啊，外省人啊，內陸嗰啲啊，北方人係啊，北方人啊，佢哋對海嗰種咧，同你廣東人對海係唔同。你睇下我哋，我哋去到馬來西亞都係會食為主，海都有出去一次咁啊，唉，算數。往文昌方向。右邊啊，去嗰個美蘭機場，即係海口機場，我個機場都離市中心都幾遠嘅，咁就行半個鐘頭，我呢就到文昌，即係半個鐘頭到啦，35分鐘。反為三亞個機場喺中心區域，即係如果你話嚟海南島旅遊，我都係強烈建議直接去三亞，係啦，唔好諗啊！環島嘅，除非你係真係好似有單車，又或者有親戚喺呢度。唔係嗰啲內陸城市咯，即係你對海好執着嗰種，我要去睇海嘅，咁你咪環島咯。如果你話真係咧就咁旅遊啊，唉咁啊去下三亞。文昌雞啊，海南島最出名嘅就係文昌雞。前邊嗰部應該係特斯拉，肯定開咗個自動駕駛啦。係嘛？你睇車度保持咧咁準嘅，終於見到個雲啊，發溫。終於離開啲雲，見到個太陽。見到藍色啦。海口天氣真係好差。唉，海口啊真係似長沙，似湖南啊。啊，一離開海口啊，見太陽啦。你睇下，曬啊，遮開翻個空調先。唉，喺海口入邊啊！着嗰件衫啊，放咗一晚啊，都係濕噶，一着起身，哇！點解咁濕嘅件衫？噏住咁樣，咩啊？嗰啲雲都好厚啊，散唔到嗰啲雨雲。啊，呢度起碼都仲睇到有啲藍天，喺個窿度都睇到。即係你睇地圖就知啊，海口係正北面，佢嘅正南面就係山，咁你。南方嗰啲就吹唔到去海口，北方嗰啲冷空氣一路去到海口定住喺度，又吹唔散，所以海口天氣有啲差。反為咧湛江仲好啲，湛江因為佢可以吹散啊，有啲北風佢係凍啫嘛。咗幾多公里啊？我哋開咗可能大概30公里，唔知有冇啦，廿零公里就起碼就見太陽啦。即係我睇啲攻略話文昌仲反而有啲嘢食啊，落到去三亞又係好鬼坑嘅，嗰啲海鮮又坑。海鮮咯。你唔食海鮮就食嗰啲辣菜啊、東北菜啊嗰啲咯。咁我嚟呢度食乜東北菜啫？即係去旅遊啊，你梗係想試下當地嗰啲特色噶嘛。食都係好緊要嘅，去旅遊。如果你話去旅遊，我就食商場嗰啲嘢，咁我去嚟做咩？嗰啲商場一模一樣嘅，全國各地嘅商場嗰啲嘢都好似一樣嘅咁。仲28公里。哦，28公里到文昌。仲25分鐘。哇！啲椰子樹吹到板晒，颱風啊！有冇啲椰子雪糕食啊？去到整個清補涼。太陽魚，哦，東一文昌市啦，貨車啊，有啲佢可能仲要一路運到去三亞嘅，怪唔得喺海口啊，一個遊客都冇，可能啲人一路往